過啲私下煩得㗎啦。我喂大佬啊，你又點好過佢啊？咁你又得間鋪頭仔，得嗰兩個人，你係咪要做個 forum 先得㗎？咁我就係想話，而家啲客咧就係咁，你見到我嗰個 message 就係話啲客就係咁㗎啦，要求就係咁多嘅啫。我啊想好啲嘅啫。咁啊，你超越我期望得，佢直接咁同我講，我就肯定超你㗎。咁啊幫佢諗啦。咁啊最後諗到就係，喂大佬，你唔好做個 forum 啦，你做個 forum 又唔夠人犀利。其實嗰個 DJ 0101都佢都做咗。你做嚟做去又冇人幫你寫，又冇人幫你做，咁不如咁啦，你賣嘢啦，咁啊所以幫佢做個 shopping cart。咁呢啲就係話個客其實永遠唔知想要乜，你即係到呢個 moment 係喺個，即係佢當然啦，佢係想出名嘅啫，想喺多個 channel 去賺錢嘅啫。咁要幫佢咧，最後就幫佢做個 shopping cart，就係去賣嘢俾外國。佢 day one 嘅時候咧係冇要求咁樣做。佢只係話我想做得好好，我想做得好過嗰檔嘢，有啲錢想使下咁樣嘅啫。咁就開始要陸陸續續幫佢 build up 呢樣嘢啦。咁你就會見到左邊有個 analysis 咧，就係分析，即係睇翻佢舊時個 website 同而家嘅 website， 即係要幫佢做嘢就係有啲 report 要俾佢咯。咁就我哋就做到呢樣嘢咯。咁呢樣嘢咧其實又唔係咁易做嘅，即係大家你會知道要營運一個網站要出名咧，真係好難。咁要做嘢後邊咧就係要花好多心機啦。其實我本身就請咗一大扎人，就其實就係一啲學生嘅僆仔冇嘢做。咁啊，好啦，你哋5蚊一個、6蚊一個、7蚊一個，幫我喺其他 forum 度做下炮手，打下呢樣，打下嗰樣嘢咯。我相信呢個但係你諗下，對一個學生哥嚟講，佢哋真係幾開心嘅。佢哋幫我出個 post 就幾蚊，譬如一個幾蚊㗎，幾蚊㗎，一晚裏邊幫我出10個、100個，咁佢一日都係幾廿蚊。咁其實即係將客嗰啲賺翻嚟，咪俾咗佢哋咯。即係佢哋又開心，即係大家係好似一個社企咁互利，咁佢哋。5蚊講社企，即係好啦，講少少啦，都差唔多完啦。我講嘢都唔係太多。即係你話喂，咁我公司啊賺唔幾多錢啊？咁講幾多錢我就唔講幾多啦。即係淨係話1年裏邊做咗咁多 website 咯。咁樣即係呢度即係一部分嘅啫。咁好多都係冇錯啊！嗱，點解我話要 home office 咧？其實就係話我哋呢啲 designer， 即係我係由做 design 開始出身。其實我哋係好開心有互聯網呢樣嘢。點解咧？如果唔係，我哋仲喺度砌緊稿，仲喺度排緊版出緊書。但係我想問啦，呢啲咁嘅排版出書嘅 designer， 一個月可能得幾千萬人工，30歲退休，唔係退休係俾人起我。咁所以有 internet 之後咧，我哋好多唔同嘅 design 可以做到。所以其實我哋係好開心，即係有咗 internet 呢個 medium 咯。咁變咗我哋就話好多嘢都喺上面發揮咯。咁樣就大概都係講咁多啦。有冇其他問題啊？